同學喺度喎，佢俾咗張卡我。好有佢嘅天靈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鄭仔，今日咧就去亞博嗰度見下米亞，就帶咗呢隻公仔，我自己設計嘅呢個 channel 公仔去。終於嚟到博覽館啦，不過你睇幾墟冚咁多人嘅，咁大個阿芝入咗嚟啦，好大呢度喎，去探米亞咧，let's go。終於嚟到米亞嘅 product 場啦，你哋可以用咩支付？PayMe 或者支付寶都得。哦，呢個諗住送俾米亞嘅呢個。其實我心頭好啦，想買呢個嘅生物汁或者呢個嘅精靈醫院，不過佢有其他嘢喺 IG 冇 po 到。即係買咗啦呢一個嘅米亞聯乘呢一個嘅123嘅無添加糖粟米汁，買咗呢個嘅天靈版，你送埋個頭俾我，好靚呢個頭。試下呢個我冇飲啦。有冇頭睇煙啊？就係我中意嘅噼里啪啦。見到有我嘅同學喺度喎，佢俾咗張卡我，可以 follow。我覺得你要試下，我係呢個，但我聽日會出Lily 茶。即係全部都係抽。係全部都抽。哦。試下嚟啊！因為佢好靚女，即係試一試咧。好，嚟到呢個攤檔抽嘢。我有啊，抽得中。睇下先，出嚟。OK。你出嚟，我入邊。哇，抽咗2抽 ，OK， 你揀一抽。咁揀呢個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咁真係美啦，夠正。好難開啊呢個。係喎。喂，咩嚟㗎 ？N 獎。N 係咩咧？哇！襟章 ，OK。聲嘅突然間。係咩咧？有你喎！係阿迪亞，多謝你啊！我突然間醒起你攞去簽名。可以啊！你扮得好靚。多謝你啊！多謝，下次見。好有佢嘅天靈正。而家走啊！呢個係由嗰一邊好鬼遠嗰邊，有呢一度啊，遠死！今次你俾嚟呢度啦，要邊個鍾意有俾個 like share 出去，同埋咧，記得咧 Facebook 同 Instagram 唔好走住，仲有彩蛋可以睇。之後仲有呢個係佢就話米啊，你好，我係單 TV，你嘅歌聲好好聽，你嘅角色好可愛，繼續加油支持你。
個就係單 TV， 多謝你單 TV。我中意佢個形象啊，同埋一嚿石上面有一個水晶啊。